獨自去偷歡，我留夜落東莞。若是你敢喐，我蒲場溝夠半。70幾蚊荔枝喎，搶點咩？你等住收樓先看啦。對唔開住，對唔開住，好香。咩？喺東莞上品開咗成20年嘅隆中，得喎個魚翅仲大過我屋企個泳池喎，係嘛？你廣東食隆中，認住啲阿伯阿嬸行就啱啦。你知唔知呢個叫咩動作啊？我知老漢推車話，我哋驗貨先，驗貨，唔使講嘢。咁閪大嘅隆中賣60幾蚊隻燒雞嚟。美這一點。不愧係我哋東莞嘅燒雞，肥美多汁，就起身咁餐乾嘅。牛仔閪佢哋，實話實說呢度啲燒雞有啲細隻，香係真係好香。今晚又點挑呢啲撩撚嘢嚇？你咩回事啊？梗係香啦，就係巨奶奶。個奶奶得唔得？你要死啊仆街！飲極都飲出愛情，嘔極都嘔唔出人生啊！飲到解佢啦你。每晚飲醉都係要戒，瞓醒咪又要飲。70幾蚊荔枝喎，搶點咩？你等住收樓先看啦。對唔開住，對唔開住。燒鵝皮層拉分，好香。咩？係啊，啲汁水，哇！正個水龍豆喎，嗰度就夠亂噶啦，唔係70幾蚊嚟，仲有奶粉，抵食啦！你哋覺得一嚟先我埋見啲先至合理啊？唔驚你哋笑，我作為一個廣東人，都係第一次食呢個湯不辣，應該睇住好似東北嗰邊嘅甜品咩？不是啊，它很像印度湯圓啊，覺得。一邊撐涼米粉，煙煙韌韌，好有嚼頭。我原本覺得呢個湯不辣會流閪咁，點知還好啊，甜度可以接受，入邊又冇腥啊，就好似花生湯圓咁咯。川江白子浸魚豆。佢湯底個藥菜味好濃郁啊，唔苦嘅，比較甘香。魚豆啲魚肉味呢啲嘅，仲擺層湯，老人家會比較中意呢味餸。我食唔句鮑汁豆腐，吸滿晒鮑汁嗰種嘅鮮味。餸飯一鳩漏啊呢個，下邊仲有魷魚喎。今晚呢位餸埋單3嚿水多啲，整體出品都 OK。我覺得每一間飯店嘅定價同味道，始終都承載住老細同埋食客之間嘅誠意同信任。你哋話係嘛？飲佢。對唔開住。